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嘅幼稚園英文老師。今日我想講下呢個字母 H 嘅讀音啊。你哋知唔知道呢一個字母咧有兩個讀音噶？一個咧就係 H，呢個係比較常見嘅。有啲外國人咧都會讀 H，最常見嗰個讀法咧就係 H，好似個 A 加個 H 咁樣。我哋一齊試下 H。H，有啲人會讀錯㗎噃，佢哋會讀成 H，咁啊唔啱啦。點解會讀錯咧？因為喺我哋嘅中文啊，無論係廣東話或者係普通話，我哋都中意加個尾音㗎噃，唔小心加咗個 E 音，就係 H。我哋一齊試多一次 H，你哋讀得啱，自然會教錯小朋友㗎。當你聽到你嘅小朋友讀錯，唔使話畀佢聽佢讀錯㗎，你讀個啱嘅音，叫佢跟住讀就得㗎啦。好啦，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